Hello，你係咪阿林生啊？哦，係，我記得上次你喺度擺檔咧，我都嚟過。係啊，係。你翻到教會幾耐啊？都好耐㗎啦。有冇40-50年冇， 30年冇，都冇啊？你哋頭先喺嗰個中銀嗰位擺檔咧，我一問阿馬生馬太問題咧，佢就執檔走喎。其實耶和華見證人係咪真係教人聖經啊？我攞住聖經嚟問問題，點解要回避嘅？香港有宗教自由嘅喎，耶和華見證人，點解你要執檔走嘅？咁我哋有事要走先嘛。嚇！你啱啱開始擺檔，跟住有事走先啊？係啊。遇到我就有事走先啊？點解嘅？唔係，如果你有事走先。係咪啊？真係唔係啊？佢哋頭先係咁講嘅喎。我哋都要向你解釋我哋。係嘛？其實你哋係咪真係個個禮拜喺度演練傳道訓練咧，教咗啲嘢出嚟教人聖經㗎？點解攞住聖經問你哋嘅時候要迴避走咧？阿林生，你信嗰個耶穌係咪天使長嚟㗎？你不如答下一個好簡單嘅問題。耶穌係咪天使長？唔好意思。聖經話係就話係，耶穌話你們說是就說是，不是就說不是。咁耶穌更加講乜嘢啊？如果你哋喺人面前承認我嘅，我喺天父面前都承認佢；如果你唔承認我嘅，喺天父面前都唔承認佢喎。請問耶穌係咪天使長米迦勒啊？係啊。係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哋而家喺天上面嗰位米迦勒，咁你禱告嘅時候有冇奉米迦勒名禱告啊？有啊。你有奉米迦勒名禱告啊？有啊。即係你結束嘅時候係奉米迦勒嘅名禱告。奉耶穌個名，唔係米迦勒。咁你點解唔奉米迦勒嘅名禱告咧？米迦勒唔係耶穌個名，米迦勒係佢個職銜個名嚟嘅啫。係咩？米迦勒唔係天使長嚟嘅係。米迦勒係咪一個名字嚟㗎？佢唔係一個名字啦，佢唔係一個名字，個頭銜嚟嘅啫。米迦勒係個頭銜嚟嘅。係啦，係啦。你肯定？肯定。你有冇讀過？耶穌唔係叫米迦勒。哦，OK。你同人話上帝個仔叫米迦勒咩？上帝個仔唔係米迦勒啊？梗唔係啦。咁上帝個仔係咪天使長米迦勒啊？上帝個仔叫名個名叫耶穌嘛。咁米迦勒係咩嚟㗎？佢個頭銜。頭銜嚟㗎，咩叫頭銜啊？佢係天使長。米迦勒就係天使長咁解。哦。你肯定你讀咗咁多年守望台嘅聖經係咁講㗎？係冇錯。OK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好開心你可以俾到一個我從來未聽過耶和華見證人嘅答覆。你不如翻去問下馬生馬太，你頭先所講米迦勒係頭銜呢個啱唔啱啊？好啊，啱啊嘛！唔該曬你。你問一問喎。好啊。係啊。好啊。